啊，今日啊，今日朝早有听众打电话俾我，就想哦咁犀利，我想阿 Emma 讲下呢个情况啊，即系你熟啦，你一直盯住讲啦，嗰个香港自由港法，而家系即系自由港即系香港俾香港人特别 BNO 嗰啲签证啊，你同大家讲下啦。而家咧就我都同咗啊，我都再追问啊 Chris Smith， 咁就话咧以前我旧上一届国会嗰个叫做安全讲法咧，就等于方便香港人，就你嚟到美国咧，就自然俾你所谓嗰、那个即系即刻差唔多即刻俾你工作证，工作证喎。咁咧就一定要嚟到美國嘅，咁就呢樣嘢咧，我哋都喺度研究緊。因為我哋有幾個人喺度研究緊呢樣嘢，就俾你工作原來都唔係咁簡單。工作裏邊咧，你啊先生可能知啦。原來咧工作咧，譬如有個護士啊，而家好中，即係美國好需要護士，好缺護士。咁佢話我做護士得唔得？又好似又要特別嘅喎，又有特別有執照噶。系要特别追执照喎，唔系话工作就工作，即系你话去捧下餐啊，咁嗰啲工作就冇人理嘅。你话要工作又唔等于读书噶喎，工作又唔等于读书喎，读书又另外一件事。所以我而家咧，我揾紧我哋即系帮我哋咪搞紧个黄色运动啊，同埋有班人专门，我哋有班喺新加坡手足咧，就专门帮人入嚟嘅。我叫佢写清楚嗰、那个。你入咗嚟之後，你俾佢唔係淨係呢個工作證，到底寫清楚，要俾個學生學俾用佢讀書，即係容許佢等於學生簽證，容許佢讀書同埋容許佢工作括弧工作下邊幾樣嘢，呢樣嘢要寫清楚。我而家叫佢寫一句，我聽日俾你，佢而家寫咗嗰句嘢咧，我哋俾國會佢哋考慮，因為呢句嘢寫清楚，如果唔係嚟到咧，即係個個都捧餐。读书都唔得啊，连读书都要，啲学校都唔敢收你啊，即系你冇嗰个 F1 啊嘛，读书你知道有 I20， 个个都有一套嘢，光方面一套嘢，咁呢个嘢咧就肯定系为咗香港好事嚟嘅，但系里面有一定嘅官僚问题喺度，所以我要佢写清楚。咁咧呢个嘢估计咧就六月，而家喺度改紧啊，而家最后因为佢同嗰个一个大法啊拼埋一齐啊，即系对付中共嗰大法拼埋一齐。咁咧就估計係六月底至七月初就可能過到啊！佢哋喺度估計。咁如果過到嘅話咧，咁你過到嘅話咧，你就要等底，即係要登陸美國啊！即係講咧，如果講有幾條路徑啦，係嘛？最好咧，你就喺香港或者攞個簽證啦，係嘛？但係簽證咧，我哋有好多人咧就唔係幾敢去美國領事館簽證。怕被影到啊！乜乜乜乜乜，實際咧佢哋嗰啲係俾人登過嘅。我哋香港反送中嗰度咧，差唔多近成10,000人咧，就俾警察拉過嘅。咁呢班人咧就怕咧，佢如果去親美國領事館咧，就可能暴露咗佢哋身份啊，暴露咗佢哋意向，就反而咧就停咗佢哋，唔俾佢出關。咁而家呢個問題咧都幾複雜，就我就咁樣就要求啦。嗰日你聽到我同阿 Smith 咁講啦，要求咧就係所有英國護照，包括 BNO 都係英國護照，都要求咧就係免簽證，唔使去美國領事館簽證。如果佢免簽證嘅話咧，咁佢一上到飛機，佢話我邊個去又好，日本又好，嗰度轉一轉咧，你咪禮轉身咪入咗美國咯。如果你免簽嘅話，拿住個 BNO 你就免入咗美國咧，就可以頭先講嗰個所謂安全港。所以呢個嘢我哋係一個一連串嘅行動嚟嘅啊。咁但係咧，而家咧都係有個窗口，估計咧8月1日之後咧，就可能就係會唔俾啲人出嚟。即係移民局長，香港移民局長唔係法定，而家一般唔俾你走咧，只有法定有呢個權嘅。咁咧就佢咧就攞呢個權咧就交俾所謂即係交俾國安啦，係嘛？移民局梗係聽國安話啦。咁就所以咧，而家都係要盡快爭取。咁我咧就問過香港曾經咧就好似90年代啊，
即係未移交之前咧，政府咧就俾咗25,000人攞護照。嗰隻護照咧就係中間，就係英國護照同 BNO 之間嘅中間個，即係一種有護照。但係嗰隻護照咧，我琴日專門嗰啲攞到嗰隻，佢哋話咧都嗰隻咧又係免簽，可以免簽6個月。啊，可以免簽入到嚟美國咧，免簽6個月，咁都係嗰、那個，所以嗰個如果得到 BNO 應該有同樣嘅待遇啊，所以我呢樣嘢可能要兩邊做嘢，美國又要接受啊免簽，英國又要申請啊，英國又要申請，但係英國未必同意，英國想留翻香港人喺英國啊嘛，啊英國老實講好鬼窮嘅啫，真係嗰、那個國家真係好鬼窮。即系我嚟咗几十年啦，我嚟咗真系大话嚟咗50年啦，啊不断睇，真系50年不变啦。英国就真系50年不变啦，吓冇乜，即系冇乜，即系冇乜声气嘅，英国即系冇乜前途啊，吓都系即系，但系人哋收留你好过喺共产党啊，点都好过共产党。就所以嘢啦，就我哋呢边咧就喺度推动噶啦，就最好就唔使签证咧，就响声啦。你喺係即係而家 BNO 佢香港政府都叫嗰啲叫 BNO 叫嗰啲航空公司唔承認佢係旅行證件啦，所以佢可能用特區護照離開咗香港之後咧，喺邊度屈一屈咧，就跟住攞張 BNO 咧就直跑美國，呢個就係一個辦法嚟嘅。咁就就但係一定要美國嗰度咧講明咧就係免簽。同所有其他護照一樣，啊免簽，咁呢個就唔係好難。美國我覺得唔係好難，英國嗰邊咧，如果佢唔申請嘅話咧，美國又好難自己，所以嗰度啊，即係雞生蛋，蛋生雞，嗰度仲要做功夫。所以我呢度嚟其中一個任務，就要求英國提出向美國提出，就所啊 BNO 要免簽。咁如果英國提出咧，美國呢邊咧變相應啦，係嘛？就係、是、啊，咁就比較容易啲咁。都呢、這個推動啦，就係、是、啊，我一路會喺國會推動啦呢、這個情況。係啊，呢個體量好細，係唔係好細嘅？因為嗱，我以前咧，我到咗成，我到咗幾多啊？我到咗2020啊，差唔多2009年啦，我先攞翻香港特區護照。我以前係無國籍嘅。即係攞一張叫做 CI 係咩 ？Certificate of Identity， 即係嗰啲係冇國籍嘅人咧，佢俾一張旅行證件嚟證明你嘅身份，但係你係冇。我嗰陣時一路都諗下，我又唔想攞大陸，又唔想攞台灣護照，咁香港護照咪等於大陸護照？我一路喺度諗到後嚟真係冇曬辦法啦，即係旅行太多，咁咪逼，因為嗰啲去邊度都要簽證嘅，嗰張咁嘅身份證啊，即係俾難民嘅。就專門係俾難民嘅，難民冇國籍嘅。咁啊，我一路旅行啊，到幾多歲啊？差唔多15年前，我至轉翻嗰個特區。喂，阿 Elma 突然間冇咗喎，唔知點解，可能嗰邊出。